你而家做緊邊題啊？20同埋30有幾多個公因數？咁你自己除咗20同30。妹哥哥有幾多個啊？喂，唔好理佢啦，除咗自己有幾多個啊？ I have a crazy idea. 十咯 ，OK 你10咯，跟住咧，咁有幾多個啊？1、3，我想10仲可以分咩啊？阿哥啊，好用咯。仲有乜嘢啊？1、2幾多啊？幾個啊？有幾多個啊？有幾多個啊？跟住咧，1、2、3，先4個，1、2、3，都4個，呢個大家嘅。知和點解啊？知和點解啊？成日睇呢個知和啊，我有時間煩咗咁多。知和點解啊？即係加埋晒佢啊嘛，係咪啊？唔好做完啊！你做完啦呢個。你可唔可以快啲？唔好做晒啦呢本。係啊，佢做完啦。阿哥哥啊！你做翻，我要沖涼，可唔可以快啲啊？呢度10題都冇，你可唔可以快快脆脆做咗？阿哥繼續啊！人哋講緊乜嘢啊？你揾咗公因數出嚟先啦，揾咗公因數出嚟先啊！咩叫唔識公因數啊？